喂你 ，hello， 我依家喺边？我系唔系喺屋企？唔系，我依家喺机场。机场呢度系柏林，呢度系里昂。我依家喺里昂，我要搭飞机翻柏林。我依家等紧飞机，我都等紧叉电。我手机剩翻10%电，剩翻好少电。咁我一路等叉电，一路食饼。今日拍嘢食 review， 我试下呢个饼好唔好食。好，打开，攞出嚟，喂，再打开，唔系，系搣开先啱，搣开。好，里面有四块饼，咁呢个饼系苹果榛子饼，有四块，嚟食第一块。我覺得冇蘋果味，我覺得冇蘋果味，有少少榛子味，有少少榛子味，唔係好好食，但係我依家好肚餓，所以我要食餅。我食饼，我望，我一路食饼，一路望，我望咩？我望人。机场有好多人，好多唔同嘅人，有啲人自己一个，冇朋友，冇屋企人。有啲人一家大細，即係有屋企人，有阿爸阿媽小朋友，一家大細。有啲人係兩個人，可能係朋友，可能係情侶，即係 couple。Sorry， 我依家先發現個鏡頭歪咗，咁樣 ，OK。喂喂喂，個鏡頭跌咗，咁樣啦 ，O 唔 OK？ 好，咁樣 ，OK。繼續食餅，繼續望人。有啲人喺度睇書，有啲人喺度睇手機，有啲人喺度傾電話，有啲人喺度睇我拍片，睇我講嘢。好啦，我食咗兩塊餅啦。依家剩翻兩塊，咁我食埋去。唔係太好食，但係呢隻餅好健康，你睇，健康。
好啦，食完第三塊，剩翻最後一塊，食埋去。好，食完。好啦，咁今日就 review 咗呢隻餅啦。如果你去法國，咁你都可以試下呢隻餅。好啦，唔講啦，我去過關啦，拜拜。哎呀，食到周圍都係啊，點算？哎，我抹乾淨，抹乾淨。你睇，依家乾淨曬，拜拜。